Hey everyone, this is Michael Chua. Yo, I'm Edward Low. Hey, welcome back to My artist artist story. Okay, this time we will conduct in Cantonese. Cantonese. Yep. 我哋有來自香港嘅歡王，係歡迎。其實我哋啱啱食飽，然後就拉佢上嚟就做過呢個 podcast 啊。台上都有 Red Bull，我哋隻眼一半而家。而家我哋係夜晚10點半，係啊，有呢罐嘢應該可以頂5粒鐘嘅，應盡量啦。流緊汗。流緊汗。今次都係多得Hong Kong Art Toy Story，就安排就一班香港嘅朋友過嚟呢度參展，算係擺展係嘛？都係一個 event。event 就有推廣，就係呢啲香港嘅設計師叫做其實佢個 topic 叫做非遺啊，非遺嘅主題喺香港叫做非物質文化遺產。咁就係仲有咁樣嘅。係啊，佢哋嗰個即係香港叫做非物質文化遺產咧，係一個類似一個 record 嚟嘅，列入去呢個非物質文化遺產就叫非遺。咁全部都係啲好傳統好嘅手作啊，或者係其實句子啊、説話啊，所有好古老傳統嘅嘢都會盡量係擺到入去呢個非遺度。所以今次就攞呢個主題去揾唔同嘅香港設計師去一齊做咗一個咁嘅展覽。係咁樣算係推廣香港文化嘅一部分，再結合翻香港嘅玩具設計，冇錯，做一個結合。OK，有趣。趣。所以今次就係除咗展出你一般你平時嘅作品之外，就會有一隻 one off。其實我呢，自己就冇整，因為呢。佢一開頭就會話同啲 designer 就不如一齊同啲唔同非遺嘅創作師傅，即係嗰啲師傅講緊真係啲老師傅，有啲係太極師傅啊，有啲係總之喺呢個 list 裏邊去揾啲單位同可以自己揀嚟合作嘅。咁但係我呢，本身因為我啲創作呢已經係非遺，已經係啦。佢啲舞獅都係，因為我啲創作係舞獅係即係非遺裏邊嘅一個項目，咁同埋龍啊啲傳統嘢，所以我就冇特別去再揾一啲非遺嘅去做。咁樣講係好聽啲嘅，其實只不過係冇時間。我以為你有咩特別理由？唔係啊，因為我冇啱啱嗰排呢收到通知嘅時候，其實我好想揾真係香港紮作師傅。去同我諗啲嘢一齊做嘅，因為非遺。但係啱啱嗰排我有3個玩具展黐埋一齊，哇！咁我就冇嘢騰唔到啲，即係空出唔到啲時間出嚟去做，所以有啲可惜。咁希望睇下下年仲有冇機會。不過都好彩，你嘅作品已經有呢個非遺有一個元素都 OK， 都過到關嘅，都算係自己同自己 cross 過到嚟。OK，so 就講翻，即係我哋識阿歡都有好幾年啦，好幾年啦，疫情前都係因為參加玩具展啊啲就知識嘅。係就知道你以前係畫漫畫出身係嘛？係畫 freelance 插畫、漫畫，有時接啲美漫嘅 freelance， 當然唔係大家見到嘅 DC Marvel 咁強勁嗰啲美漫啊。美漫其實好多細公司嘅入面，咁佢有時係有啲分公司會想揾唔同嘅 artist 去做啲 crossover，或者有啲比賽，咁我就做過一次之後呢，佢就嗰邊個單位就有時會揾我接啲封面啊，裏邊幾頁啊咁樣，就做咗一段時間。一段時間係會係維持，其實呢個 freelance 都係2年，差唔多2年嘅時間。但係其實喺同時，我係做緊咖啡店嘅啫。即係其實我可以咁講，我喺香港讀書呢，就通常就係我唔知馬來西亞係點。香港係小學、中學跟住大學啦。咁中學就讀到 Form 5，我哋叫做一樣。咁 Form 5之後我就讀唔到上去㗎啦。我就去咗一間我哋叫做職業訓練中心，就讀咗1年嘅 graphic design。係啦，讀完之後呢，
出到嚟竟然係做咖啡店嘅，因為仲細揾唔到嘢做，因為全部都要睇學歷啊。嗰陣時就做住先啦。係啦，做住先一做，其實我做咗差唔多3年 Starbucks，我照講名得個 Starbucks。得。跟住咁就期間唔開心啦，一路想做翻自己想做嘅嘢啦，畫嘢啦，因為我淨係畫嘢嘅就識。咁畫嘢係你中學開始都會好中意啦。其實係好細個幾歲已經中意畫嘢。因為呢個有個題外話古仔，點解我會成日畫嘢呢？因為我有5個家姐嘅。哇，5個家姐，我有5個家姐。係最細？係，我係最細。咁呢，喺屋企呢，就草圈巴閉嘅。咁我呢，就一個自己匿埋喺房冇嘢做呢，細個就淨係中意畫嘢，即係畫畫喺度不停。咁就會抄，其實抄細個個都係抄嘢㗎啦，即係都係抄龍珠啊，都係嗰啲啦。嗰個年代，咁就不停畫唔同嘅嘢。咁到大個咗覺得，幾開心畫嘢，即係有人讚啦。細個覺得，咦，你畫嘢幾靚喎咁樣。但係有分享俾同學仔。細個扮晒唔分享，但係其實係分享嗰啲咧，即係又怕醜，但係又想話俾佢聽我畫嘢叻嗰啲咧。成日嗰啲畫畫比賽或者下考試嗰啲，懟嗰啲俾人睇嘅。跟住就讀書唔叻，咁啊會考啦，香港叫做會考啦以前。咁就其實4分係好低分嘅嚇。咁所以我係攞3分係 Arts 嘅，1分係英文。咁呢，就所以先可以入到嗰個 design school 讀咗1年。因為攞到高分年咯。OK。咁但係出到嚟揾唔到咯，唔識揾啲係咯，唔識點樣去揾啲畫嘢嘅工作啊！一出到嚟，咁最易接觸係咩？教科書，即係學校返學見到咦有插圖喺啲讀書嗰陣時，嗰啲書本度，咁嗰啲係咪就係識畫嘢就去可以做嘅呢？咁但係就佢又要你睇學歷嘅喎。咁所以就一路做住咖啡店先咯，跟住就我迪士尼做過，迪士尼樂園啊。跟住咖啡店做過，HMV 又做過，送貨又做過，sell 信用卡又做過，跟住。咁喺點樣之後突然間做咗 design 呢？係一個好得意嘅。咁我做 Starbucks 做得最耐啦。咁呢，我唔知馬來西亞 Starbucks 應該一樣噶啦。Starbucks 後邊咪有塊黑板嘅，佢會寫今日嘅 coffee 係咩？係今日咩 special？嗰陣時嗰個 manager 知道我畫嘢，即係識畫嘢之後呢，咁我主要工作呢，我係喺香港唔同嘅 Starbucks 周圍走去幫佢畫嗰塊板。哇！即係我係沖緊咖啡，無啦啦一個電話嚟，喂，嗰邊有間新鋪個板冇嘢啊，叫阿歡過去。跟住我就過咗去畫。咁畫得多呢，就啲客開始就會問：呢塊板邊個畫㗎？跟住就開始就識咗啲客。咁有個客人呢，就荷蘭人嚟嘅，咁都同我差唔多年紀嘅。咁佢就同我講話：喂，我喺另外一個地方都係香港嘅上環，咁又有間咖啡店，佢呢就上邊係做漫畫嘅，咁但係個老細同一時間喺下邊開咗間咖啡店。咁不如你入去呢間咖啡店做住先，睇下上邊有冇機會可以做到漫畫啦，咁樣係啦。咁呢就我成日調亂晒啲時間。但係你嗰陣時畫，你係畫咩喺上邊啊？係啦，咖啡豆。我畫個即係譬如呢 Starbucks 呢個 logo 咪一條人魚嘅，係我就會成條人魚畫咗出嚟。咁準咯喂！係啊，冇嘢，唔想沖咖啡啊嘛。有得大展身，梗係有得畫嘢，梗係畫掃晒啦。啦。跟住有一條人魚揸杯咖啡咁樣，想問顏色咁㗎。係啊。有時頭講我冇叫你畫咁多嘢嘅喎。係啦，所以咪就係畫完一塊之後，個阿 head 即係啲大 manager 高層嗰啲啊，見到畫塊板咁靚嘅，邊個畫㗎咁樣？咁但係喺Starbucks 中間呢，我啱啱跳咗啦。其實 Starbucks 中間有啲轉轉折折嘅。Starbucks 我做咗1年之後，我係離咗職嘅。離咗職係因為有個朋友就話香港有間做漫畫嘅，佢要請主筆。咁但係當時我得17歲嘅啫。咁我聽到主筆就
哇主筆喎，好勁喎個名，好勁㗎主筆，跟住喺香港做漫畫喎，跟住咁梗係去啦。咁但係當時去到先知得3000蚊一個月港紙，3000蚊港紙即係應該咁樣計啦。平常人呢，喺嗰個時段呢，係攞到9000至10000蚊嘅人工嘅。咁我做漫畫呢，就得3000蚊人工。3000做主筆啊？係。咁如果做助手咪？你咁樣聽咪即係已經係呃人啦。OK，即係3000蚊做主筆，咁就貪你呢個叫阿歡嘅僆仔就自己中意畫嘢，咁我咪叫你入嚟做下主筆咯。咁呢，好趕㗎，你知港漫嘅，我哋要港漫啦，香港漫畫。每個星期啊？每個星期有20版，兩個禮拜出一期啦，嗰陣時叫做20版，咁但係得我一個人做。嚇？係啊。即係冇同事冇嘢。即係入到去先知，原來佢係一間印刷廠，佢唔係做，佢想做漫畫，覺得漫畫有得揾。咁佢就自己又想試下做，咁佢就見有個僆仔又識人，又中意畫嘢，叫你入嚟試下。咁呢，我就當時係每日都喺公司瞓啦，即係不停做啦。咁但係最大問題就係我真係淨係識畫㗎啫，我唔識上色㗎。我唔識油顏色啊！我唔識喺電腦度油顏色。即係你叫我用 marker 可以，木顏色可以。咁我仲點樣做到本？因為港漫係彩色嘅全部。係。咁佢呢，就當時裏邊有個比較大年紀嘅阿叔係做印刷嘅，佢就識少少 Photoshop，就靠佢上色喎。即係兩個人做嘅啫，你畫佢上色。係啦。咁邊個寫故仔啊？我咯。你又寫埋自己寫埋即係佢係由零開始 start from zero 㗎嗰間嘢，佢係想出漫畫，佢又冇古仔，你嚟到你諗啦，因為你係主筆啊嘛，你諗啊，你搞晒啦，總之我就係要出到本漫畫。咁我仲要3000蚊喎，我真係一日食一餐㗎啫喎，跟住就但係可以話晒事喎喂！哇，唔係我當時就係咁諗啦，我當時就覺得喂話晒事喎 ，OK。3000蚊仲有咩所謂啫？後生啊嘛，17歲。咁但係我都捱咗2年啦。我做咗2年啦，我頂多2年啦。佢加咗人工㗎，加咗500蚊㗎。加咁多。即係我走嗰陣時係3500蚊㗎。我好記得。跟住但係中途呢都有人加入嘅，就係我會叫啲 friend 問有冇人識畫嘢啊，入嚟幫手啊。咁又物色到啲真係識電腦上色嘅。咁其實喺嗰段時間呢，而家咁樣睇翻呢。係學咗好多嘢嘅，因為全部自己教晒。因為你10零歲，平時如果真係入一間正式嘅公司，都冇機會直接。應該要畫好耐先畫到嗰啲主要嘅。個個都係畫台凳㗎嘛。係啊，唔係就鞋同埋衫類似嗰啲。係啊，所以但係呢，而家睇翻自己本嘢唔敢睇㗎，唔敢俾人睇㗎。你冇嘢嚟嘅呢啲過程絕版咗呢個真係唔得㗎，真係救命。但係銷量會冇啊！呢個就係最大問題。點解我離職就其實唔關離職事嘅。咁嗱，擺晒全部心機入去，捱間底嘢，入過醫院添嘅，胃抽筋，跟住出翻嚟，好啦，終於搞掂第一期創刊號。我哋叫做其實都搞咗好耐，因為2個禮拜搞唔到，根本上乜人都唔識。咁第一期可能都搞咗幾個月啦，真係。出到嚟咁呢，香港當時有本書係專討論港漫嘅，即係香港漫畫嘅。哇！跟住影我哋嗰一本今個禮拜出咗咩新書啊？今個月跟住後邊 highlight 好大隻字垃圾。你個封面喺嗰度。垃圾我個封面下邊寫住主筆阿歡，跟住之後好多字我都睇完都唔想記得啦，唔記得咗啦。咁呢，我當時係冇點講呢？咁起碼都有一個讀者嘅。係哇，OK 喎！我當時唔識咁樣諗啊嘛，大佬啊！我入埋院嘅喎呢個係咯，本嘢。起碼有人買咗嚟睇啊！咁但係咁我17歲 hurt 到即係好唔開心，自尊心係啦，啲又信心都冇擺晒。晒100% 心機落去，點知一句垃圾，又叫人唔好買添咁樣咧，話嘥錢嗰啲咧。咁就唔係咯，但係喺嗰下就
未離職，但係反而同公司睇條數噶嘛，公司就話誒咁啊，你哋轉咯，轉下畫啲搞笑漫畫咯。咁又出咗幾期咁搞笑漫畫，自己又唔會笑嗰啲呢，即係趕住出嘅嘢。係啊，嗰個老細冇真係冇時間去慢慢安排啲嘢。係啦，咁我就覺得唉喺度做都唔知做乜，都嘥咗，即又唔係話浪費嘅，學到好多嘢嘅。咁就出翻嚟又做翻 Starbucks，係啦，就係中間有呢個咁嘅時間啦，即係中間都斷咗2年嘅。其實但係都好得意啊！嗰位老細都好大膽，雖然講係好都好呃低人啊人工啦，但係佢都想試下呢都好啲大膽想試用新人，完全交俾你做。因為佢本身好有錢。OK，即係佢係唔需要，佢係想自己佢過自己個人啊。哦，即係我想出漫畫，我又覺得幾得意。咁啊係啦，咁之後就係咯，繼續做翻 Starbucks 咯，出翻嚟，咁就跳翻去頭先話咖啡店啊，中間好多做過唔同嘢啊。咁就去到一間好啦，最後轉翻去我頭先所講去翻上環嗰間咖啡店啦。咁入去做呢，又係沖咖啡，又係幫佢畫版啦。咁畫下就真係上面嗰個外國人嚟嘅，美國人嚟嘅，個英國人個老細就落嚟話：我哋上面其實做緊本漫畫嘅，咁我就扮唔知啦。係咩？做緊漫畫咩？我都係主筆嚟㗎。係我冇咁講喎。當時個自尊心好錯㗎。係我都係咩咁樣？跟住就叫咗我上去試咯。咁就試完之後就開始。你識唔識香港個插畫協會主席叫裴希？唔熟，飄希唔熟。係當時呢，佢未係主席嚟嘅。佢呢嗰陣時，我哋呢本漫畫搞咗個比賽，就係叫啲唔同嘅人去投稿，就做啲漫畫裏邊嘅壞角色，即係怪獸啊嗰啲咁嘅。咁就嗰個人就攞咗冠軍。咁但係我係有份畫呢本漫畫㗎嘛。但我當時見到呢個人，哇好勁啊！見到佢畫啲嘢好勁。跟住我就心諗，喂，大佬佢做主筆啦，唔應該我做畫啊，因為我當時真係覺得佢好勁。咁跟住就嗱喺呢個又好得意嘅喎，喺呢段時間裏邊呢，我又完全將一個風格轉咗去另外一個風格，因為美漫同港漫係完全同日漫3樣嘢係唔同嘢嚟㗎嘛，你當然知。咁又學到新嘢喎，又覺得。即係又學到話咩叫成笪黑色笪落去啊，淨係挑翻啲白色出嚟啊，調翻轉。咁又覺得咦幾得意喎，自己又變翻，即係又吸收多樣嘢。即係好多呢啲咁嘅突然間機會，我叫機會啦。而家細個就唔識珍惜啦機會。咁就發現係大個咗之後就發現好幫助到自己嘅。咁就係啦。咁我識嗰個德國人咯。咁呢，我點解會之後就一路做 freelance 就可以做呢個美國漫畫？咁但係 freelance 咁我就 quit 咗呢個咖啡店啦，因為我冇必要再做啦個咖啡店。咁就之後呢個荷蘭人，咁就當時我記得就係啱啱 Art Toy Pop 興起嘅時候，07、08年嚟㗎，係啊，就係真係啱啱 Michael Lau 啊 Eric So 佢哋個第一波嚟㗎，第一波。跟住佢就啱啱嗰排呢，就唔係，其實唔係興 art toy，係興 pop art。嗰排就突然間 pop art 好彈起，咁就話喂，我想整啲 pop art 啊，不如試下。咁就又係知我識畫嘢，咁就喺嗰段期間呢，我就研究好多咩叫 pop art，亦都睇好多 graffiti 嘅書。咁嗰排又突然間好多地方又開始賣 graffiti 嘅 spray paint 噴油，咁就係食正嗰個年代，我又吸收到，我又學到 graffiti 啦。咁我學埋 graffiti 呢，就同呢個鬼仔一齊做啲 T-shirt 啊，可能佢就咁影張相 print 咗做 canvas，我就喺上面畫啲嘢。咁就咁樣做咗幾次畫展，即係佢負責影相，我就畫嘢喺上面。咁就好多就覺得，喂，原來可以好多嘢玩嘅喎，畫嘢呢個即係喺呢個嗰個年代，哇！嗰個年諗翻嗰個年代好開心，真係乜都可以玩得。係啊，真係乜都可以玩得。而且嗰個街頭文化係好重嘅嗰個年代。嗰陣時試過偷偷地喺街度成日笠啲垃圾桶翻屋企啊，即係街邊嗰啲喎。
政府，即係嗰啲燈啊，喺整路咪有啲燈，黃色眼燈着係嘛，咁拎翻去，跟住自己又畫落嗰盞燈度，又擺喺度，擺落自己個展度啊，即係做好多。所以你係冇放翻去嘅，你係攞翻屋企嘅。唔好講啦呢啲。咦？呢個燈係啊，即係做好多呢啲就覺得啊 ，pop art 原來係咁樣玩嘅，係咯，幾多嘢玩喎。咁啊，突然間又吸收到，就見到咩叫art toy，即係嗰陣時唔知嘅，其實都係真係做咗呢一行先研究咩叫 art toy。其實嗰陣時都未有 art toy 個字。係啊，未有，都係叫玩具或者玩具咯，係咯。咁就開始見到，咦？我當時冇諗過自己會做玩具嘅。一路都冇諗過。自從我真係入咗 Big Boys Toys 呢間公司呢，我先開始做玩具嘅。之前就一路都係畫插畫啊，做 pop art 嘢啊。咁就去到一個位之後，就開始成日俾人呃啦。咁呢，因為呢好得意嘅，識得多，我識咗呢個鬼仔之後啦，識咗呢個荷蘭人，就之後開始識多咗好多外國人。咁就同佢哋溝通，咁呢得到一個共通點，就係全部都係呃我嘅。即係點解呢？因為好多外國人呢，我識嗰啲有咁唔好彩，佢哋嗰個年代可能經濟好啦，真係08、09、10嗰排經濟 OK 啦。佢哋好多外國人嚟香港呢，拎住好大嚿錢落到嚟，想睇下有咩可以做。佢哋一做唔掂呢，就走㗎啦。全部都係咁。我都前後有3個呢個咁嘅形式嘅老闆啊，接過都係想做啲 pop art 嘢啊、漫畫啊、game 咯，之後開始做啲電話 game 咯，跟住全部都係做咗第1-2個月，我仲坐喺個位度畫緊嘅喎。睇到唔掂就係啊，跟住佢哋就執咗 feel 到嘅，feel 到佢哋越嚟越唔冇想做心機啦。OK。咁亦都拖糧咧，即係冇糧出啦。之後做到，咁就開始覺得，唉，好似我自己收入都變到唔穩定。咁就又做翻個咖啡店咯，因為我揾唔到其他嘢可以做。即係就算喺香港，其實香港呢 design 呢一行係好難。但係你經過咁多訓練都未揾，唔可以做一啲同因為香港呢，香港好得意嘅，佢哋請人呢，譬如你 JobsDB 又好，報紙寫請人又好，佢哋全部寫平面設計師或者 graphic designer。你去到又係做咩嘅呢？排版，啱，淨係排版，冇畫嘢嘅。即係佢哋所謂嘅 graphic designer 就係你砌靚嗰版嘢。係。咁我自己又冇，我又唔識排版嘅，即係唔係唔識啊？我又冇心，唔係我自己想做嘅。唔係強項啦，都唔係強項啦，係咯，亦都唔係強項。咁所以就一路都做，即係揾咗半年，我真係係揾咗半年都揾唔到工。咁嗰段時間就突然間我阿媽就見到我喺屋企好頹啊，好唔開心啊，好似就嚟有烏蠅嬲咁樣。跟住佢就話：不如你去一去出去行個圈啦咁樣。咁我就過咗日本1年。咁喺日本呢，咁嗰筆錢就當然係借我家姐，借我屋企人。好彩有5位家姐。係啦，好彩有5位家姐，真係好珍惜，好錫佢哋。咁呢，就一開頭過去諗，咦，日本好喎，我又未去過。有咁多畫嘢嘅嘢，一定有機會啦。即係唔好話有機會做到先啦，可能多啲機會接觸呢樣嘢啦。咁我開頭想係去讀anime 嘅，其實，但係呢，我係完全唔識日文咁過去嘅，即係連嗰個50音啊 E U A O 我都唔識。OK。過到去就報咗日文學校。咁咧，仲記得去第一餐喺吉野家度篤住個 menu collect，淨係叫嗰個人。但係你知道自己篤緊咩喎？我知有圖㗎嘛，應該係㗎啦。係啦，咁就好啦，去嗰邊好開心啦，讀咗1年日文啦，讀完之後就諗住真係去揾anime 啊，畫嘢啊，跟住哇！但係個
嗰個學費同個生活費根本係頂唔順。我當時係個日本經濟11年，香港係對10㗎，即係10蚊等於，總之係應該話嗰陣時係對我哋叫做對10啦，而家係對5嘅，即係一半嘅。而家嗰陣時係最貴去日本嘅價錢，咁就學費冇，跟住呢，去嗰邊揾工呢，冇人請。因為外國人。因為外國人，同埋日文我學咗1年啫嘛。又所謂嘅1年又唔係日日可以同日本人溝通喎，因為我冇翻工，我都係喺屋企自己讀書。咁所以係啦，冇人傾偈。咁所以又係唔得。跟住呢，再有個小插曲就係我曾經自己 send email 去 Capcom，即係啦，即係 Street Fighter 間公司。喺嗰邊讀緊書嘅時候，因為我一路都好中意 Street Fighter 嘅，街霸啦，咁一路畫咗好多，跟住自己 send 去，咁佢呢，好得意嘅喎，個回覆係：咦，你畫啲嘢幾靚喎，但係我哋要請24歲以下嘅人。有咁分嘅？我啱啱25歲，多1年。我啱啱25歲，跟住我話咩啊？即係唔知呢個係咩理由係咯？咩理由呢？一個拒絕嘅方法。係啦，好婉轉咁樣同你講。我開頭我本身諗住同佢問佢點解，跟住佢下邊加多句：我哋要日文1級。跟住我就即係冇啦，算啦。咁我就好啦，咁就揾唔到工，又揾唔到食，又冇錢，咁又翻返香港。翻返香港又係真係唔會揾到嘢做啦，唔可以即刻揾到嘢做啦。咁就做啲做住咖啡店先咯，做住其他嘢先咯。咁就係啦，跟住呢，因為我嗰個荷蘭人就仲喺香港嘅，未走佬啊？未走嘅，佢係唯一一個冇我嘅。OK，佢冇走佬嘅。OK。咁佢哋一路 stay 喺香港嘅。佢就話：阿峰你翻返嚟啊！我而家係一間做 game 嘅公司，佢係賣 game 㗎，賣 PlayStation game 啊，賣 Xbox game store 啦，係啦。但係一間大 office 嚟嘅，佢係負責批發出去香港咁樣。咁佢哋自己有個部門係做 apps 嘅，做 game 嘅，自己開始有啲 program 喺度。佢話而家需要 graphic 啊，咁啱啦，你嚟做啦，好啦。咁我就入去做，係開心嘅，嗰間公司係開心嘅。就都做咗2年㗎啦，之後。但係嗰陣時嘅手機係 Pixel 嘅，定係你 iPhone 嗰啲已經係 touchscreen 嘅 iPhone 咗嘅初代。係啊 iPhone 3定2嗰啲嚟㗎。OK。即係12年嘅時候嚟㗎。12OK。即係啱啱我係咯，我10至11喺日本啊嘛，翻嚟就12、13咁樣咯。咁呢就好啦，就已經去到點解會入咗做玩具啦。咁我當時呢，喺啱啱所講嗰間 game 鋪啦，嗰間 game 嘅 office 裏邊度做啦。我有個 assistant 嘅，係女仔嚟嘅。咁有一次收工呢，我就見到佢，剩翻我哋2個喺度，咁大家喺度做緊自己嘢㗎嘛，應該。我見到佢喺度畫緊 Street Fighter 喎。係啦，跟住我問佢：咦，你做咩無啦啦畫 Street Fighter？跟住佢個樣呢，佢個樣係畫到咁嘅，唔識畫。係啦，唔識畫，因為 Street Fighter 全部好肌肉，好大隻佬嚟嘅啫嘛，好有力。但係佢係女仔，佢畫啲可愛嘢。OK。咁我就問你做咩？跟住原來佢就接咗一個 freelance，就咁當然喺公司做 freelance 啦。所以先留到咁夜啊！留到咁夜啦。佢接咗個 freelance，咁跟住就係一個玩具。有間公司叫做 Big Boys Toys，今日想做玩具嘅，第一次做玩具嘅啫。咁佢就買咗 Capcom 個 license 翻嚟，Street Fighter 個 license 翻嚟，咁就想出一隻玩具。咁跟住呢，個 assistant 就話：阿峰，不如我彈俾你做。因為佢話佢畫唔掂。跟住我話：哇！呢個機會真係係啊！想當年我 email 佢都唔理我，講我太老。跟住我心諗咁搞笑，有 Street Fighter license，但係呢，好得意嘅，做緊嘅時候我先醒起，係我之前 send 過 email 去嘅喎，咁樣都算係一個完整嘅。都係咧，好得意咯！兜兜轉轉翻嚟。咁佢就彈咗俾我做，咁我就有一次就同
Big Boy Sauce 個老闆，即係而家我嘅老闆，亦都叫做佢成日叫我唔好叫佢老闆㗎，叫到老晒佢話，總之係啦 partner 咁樣啦。同阿 Leo 同埋我依個 assistant 同埋我，咁就當時仲有一個人嘅，咁我哋4個人咁樣去食嗰餐飯，傾下。咁點知呢？佢哋就好中意我畫嘅嘢，就覺得咦好啱喎！即係你又知道晒 Street Fighter 啲角色所有嘅 detail 嘢，因為我自己真係好中意㗎嘛，我畫得太多啊！咁所以佢哋就係啦，就揾我開始接咗呢個 freelance。咁我當時仲做緊 apps 㗎嘛，咁我就一路做呢個 freelance，跟住就開始我都係唔識做玩具㗎，我都係未諗過自己會做玩具。咁佢哋亦都係由零開始。大家都係未做過玩具，跟住我就做下，發覺覺得喂好似唔得喎 freelance 個時間上我處理唔到玩具，因為玩具要原來都幾多嘢搞喎，即係發現原來我唔係淨係畫㗎喎，我畫完4面圖，我要俾 3D 㗎喎，佢哋又要揾 3D，咁我又要同個 3D 夾，即係我又要同個 3D 去交流，咁。都要搞好，你都知，本身一個人唔識 3D， 要同個 3D 交流嘅話係幾難。佢又唔知你講乜。係啦，佢又唔知我講乜。我想話呢度要有力啲，跟住咩叫有力啲？即係佢哋個交流啦。跟住到好啦，有一隻嘢出咗嚟，都搞好耐㗎原來。咁但係中途其實我要一路跟住㗎嘛。係啊。咁原來又要上色㗎喎。即係噴做顏色嘅喎，顏色又要揾一個師傅去。另外一個階段。係啦，我又唔識噴嘅，我又唔識做模型嘅，咁又總之所有嘢，而家所有嘅嘢都係喺玩具呢度由零開始做翻嚟嘅。咁所以到好啦，到自己揾廠咯喎，到其實 suppose 係老細揾噶嘛，但係老細揾即係公司揾。因為我都要知噶嘛，我要上去 QC。係啊，我都要上去睇下，原來玩具係咁樣做嘅，點樣我會令到間廠方便啲？要諗好多呢啲嘢。咁點知呢？第一隻好啦，到我哋其實我第一個產品就係一隻我哋叫做 TNC Series 啦，即係有隻 Street Fighter。TNC 就係佢裏邊隻 game 叫做 The New Challenger。咁第一隻就係阿龍啦 ，Real 就出波龍拳，有燈有聲嘅。嗰隻有個背景板。係啊，有個背景板，嗰隻係我哋嘅第一隻。比較細隻係嘛嗰隻？細隻㗎，咁細隻。係 OK。但係呢，而大家都唔識做玩具之後，先發現哇，電子嘢真係唔好掂。要燈有聲，要拉線啊嗰啲。係啊，拉線之餘，你仲要呢？QC 先麻煩 ，QC 我哋嗰個玩具係你撳個掣，佢有燈要連埋個聲噶嘛。你撳個掣有時佢得燈冇聲，撳個掣有時得聲冇燈，跟住撳個掣呢，有時我哋嗰個波龍拳呢，就唔係淨係着一着嘅，係有啲佢又好似漸漸咁係啦，漸漸喐動嘅，有啲又唔係。我哋試過第一次 QC 係1200，我哋做咗1200隻貨，有1000隻唔得嘅。哇！咁恐怖啊！係1000隻唔得喎。第一批，所以我哋褪翻去咯。我哋第一隻阿龍出街係2017年，我係2014年入職，我哋搞咗3年第一隻。哇！好奇咁，我問下呢間公司冇做過玩具，佢點樣可以攞到呢個 license？哇！你又問起我。係喎，佢第一次就佢第一隻佢有冇自己嘅廠？等佢點樣可以攞到？冇啊！我記得佢哋嗰陣時講過，因為佢。嗰陣時咧好多都仲有 Q 版玩具嘅，我記得佢嗰陣時用過，我唔知喎。可能佢老細嗰時候，佢攞好多 reference 去同 Capcom 講話，佢哋想做一樣嘢。咁點解 Capcom 會應承？係因為 Capcom 見冇出過，係呢個一個好大原因。佢見冇出過啲咁嘅產品，咁嘅景品啦，我哋叫做有燈有聲，因為。Street Fighter 其實嗰個燈同嗰個出招聲係最升力場噶嘛。係啊。玩具比較難做到咁嘅嘢。呢個阿波勁嘅。係而且呢個佢哋本身日本自己都未出過。係啦。但係佢咁放心俾咗香港公司。冇錯。係咯，你又講。可能佢老細嗰時候24歲啊。可能老細都有寫過信俾佢。寫信。24歲喎，呢個僆仔 OK 批咗。OK 喎。可能之後冇咗呢個 rules。OK， 然後你就慢慢去克服。
慢慢去克服每樣嘢。咁呢，到最大嘅問題，好搞笑。我哋上大陸 QC 上間廠度，就係講1200隻1000隻唔得咁樣。無啦啦，因為我哋中間有個叫負責 contact 嘅一個女仔，同即係依間廠同係有一個員工，呢個女仔講廣東話嘅，就同我哋 contact。無啦啦，我哋上到廠見到呢個女仔喊住咁走出嚟。哦，咁大。跟住我同我阿 Leo 就話：做咩無啦啦喊嘅？跟住嗰個女仔又扯埋咗我哋一邊，話：不如我同你哋講真話啦，你哋所有嘢都唔係依間廠做嘅咁樣。即係代工嘅。代工，OK。咁所以呢，我哋先明白點解我哋搞咁耐，成日叫佢改嘅嘢都改唔到啊！因為你同佢講，佢同人哋講，係啦嗰邊做唔到。係啦，嗰邊唔係直情我哋上廠睇，呢間廠好大㗎。跟住我哋因為唔識啊嘛，你上到去覺得哇好多機器好靚，係，但係之後先發現係喎，佢啲機器全部都係好新㗎喎。即係冇喐過，哦，擺設嚟嘅，係冇喐過嗰啲機。原來跟住我哋呢，譬如揸住隻公仔啦，譬如呢度甩咗色，想叫佢補翻黑色，佢做唔到啊！嗰個阿姐呢，就揸住隻公仔，揸住兩支筆夾住㗎啦，擺咗喺度唔喐，落唔到手，落唔到手喎佢。跟住我哋一路望住嗰個阿姐等佢啦，佢一路唔喐，跟住之後先發現原來係喎，原來就係因為唔係佢搞，所以佢哋係一路扮緊嘢。咁所以呢，就我哋中間唔可以好直接咁去解決嗰個方法，又要經過呢間公司去呃嗰間咁點樣，好麻煩。咁就經歷咗好多呢啲嘢，咁就先嗰個女仔就帶咗我哋去真係做我哋批貨嗰間廠啦。所以佢喊係因為良心。哦，唔係良心發現。佢可能佢老細鬧佢啩。可能都定。OK，明白嘅。跟住佢就令離咗職帶我哋去嗰間，咁之後先開始覺得，唉，係咪終於可以順啲啊？咁樣。咁就係啦，就所以就出咗第一款。其實我哋嗰陣時直接一出係出咗擺咗4款出嚟嘅，就係春麗啦、Ken 啦、阿龍啦同埋Gaio 即係關佬。咁但係有貨賣係得阿龍嘅啫嗰陣時，另外嗰3隻係擺出嚟。咁當就係嗰次咩展呢？嗰次就係 Toy Show 啦，即係第一年我哋擺 Toy Show 就係17年，係啦。跟住就做咗。哇！咁依家唔會啊，Big Boy Toys 都頂好耐下，就係開發一隻，開發咁多年，唔憤氣啊！我哋真係，哇！我哋擺咗好多心機落去。真係17年第一次擺 Toy Show 就4隻一齊。其實如果第一隻唔係，其實因為17年擺出嚟，我哋有晒4隻。咁呢4隻其實就係呢幾年做晒累積出嚟嘅。但係你話係啦，有貨嘅話就得一隻一個款啫。其他都係嗰個試作係啦，試作品啦。3D 啊，或者係上色啊嗰啲搞咁耐。同埋版權咯。版權佢又要批又要試。係啊，要隔咁多年佢都係咁，好緊要拖嘅。係啊，就係搞好耐先。咁其實改呢個嘢多冇？開頭嗰幾隻改得多㗎。OK。咁就做咗第4、5隻之後，佢就信得過我哋，就改得冇咁多咯。同埋佢哋成日仲有個問題啊 ，Capcom 呢，開頭好麻煩㗎，我哋批呢，唔可以淨係俾一個版權方㗎。Capcom 係有分美國嘅 Capcom 同日本嘅 Capcom。OK。有分 OK。係啊，咁所以我哋批係要俾晒兩邊㗎，但係呢，佢哋兩邊係唔啱㗎。哇！咁即係依邊佢批呢，可能依邊特登唔批㗎。專登玩你。係啊，咁點做啊？就係好多呢啲咁嘅小問題，咁啊搞到我哋好似身經百戰咁樣。咁所以就一路咁樣做順咗咯，做到呢個系列都做到成14定15隻，係啊，其實仲出緊嘅，仲出緊嘅。咁就之後就開始做一隻大隻嘅 Street Fighter 啦。嗰隻呢，嗰隻我諗住嬲即係激氣嘅，當時做到俾佢批得耐啊嘛，佢又麻煩啊嘛，跟住我又整隻你睇下你批唔批，整隻。呢個係試下嘅啫。我試下嘅啫，試玩諗住佢唔批㗎，因為呢。我係冇眼嘅呢隻嘢，係啊，即係你正常買一個 IP 落嚟做，我唔擺你隻眼落去，佢唔會批你噶嘛。咁但係佢又批喎，
佢又話好有新鮮感。係啊，佢又話誒冇人做過喎，跟住我就心諗你想點啊？啊！你真係搞笑嘅。咁佢又話因為信得過我哋之前做嗰啲，因為都托賴 Lucky 開頭嗰幾款都多人買嘅，真係。因為嗰幾款其實都令我諗起以前閃卡嗰個係啊個造型啊。因為我就係因為好中意，我以前有中意個 set 閃卡，咁我自超鍾意己都中意做畫 Q 版嘢。應該係唯一噶嘛，唯一有。所以我每一隻裏邊有張閃卡㗎，我每一隻裏邊有最 Q 版嘅閃卡㗎。好，係啦。咁所以就一路做到大隻嗰隻，咁佢就俾我哋玩喎，咁就係咯，咁咪我都估唔到俾佢哋玩落去咯。但係相對嚟講，大隻嗰隻係比較你個人風格嘅喎。係，所以我咪就係諗住玩，我唔諗住佢批嘅。即係搏啊嘛。係啊，我係個樣又兜下爬，係又大嚿。你話本身真 fans 咧，佢哋當然唔接受啦。即係可能你話我係一個真哥斯拉 fans，無啦啦見到隻哥斯拉變到咁，我都係啊。即係呢個係好。但係呢個係以 Art Toys 為出發點，以 Art Toys 為出發點，服務 fans 嘅係啦作品，所以就變咗第二班客路㗎。咁但係自自然然就變到係咯，佢又比我哋越出越多喎。咁個銷量又 OK 喎，即係歐美啊、國內啊、香港都 OK。咁有條數俾到其他 license 睇，咁就變到忍者龜啦。忍者龜就見到覺得，咦 OK 喎，都 OK 喎，係話都 OK 喎，咁就開始又做埋忍者龜啦。咁之後依個系列我哋叫 Bulkies 啦，咁其實越做越多啊！我哋有做黃金戰士啦，馬來西亞係咪叫黃金戰士？係黃金戰士啦，跟住而家啱係啦，啱上兩個月喺香港動漫節擺咗隻 Hellboy 出嚟，Hellboy 啦，跟住有其實之後都好多唔同嘅 license 想攞呢個 Bulkies 系列嚟做，好，跟住中間就去到其實一路做 license 嘢，到2018年尾先開始做自己個人 IP 嘅，係個人 IP。呢個就仲夠係你嘅係啊，本來想要做嘅嘢。本來我想要做嘅嘢，但係點樣開始先？舞獅係點樣開始啊？因為做到開始發現，咦原來就係頭先所講啦，冇研究過咩叫 art toy，唔知咩叫 design toy。總之咪個人 IP 咯，做一個即係自己原創嘅 IP 咯。所以呢，嗱講真，我自己呢唔覺得呢個係 design toy art toy 嘅風格嚟嘅。佢係一個玩具嘅風格。佢係一個玩具。只不過用一個朗膠形式去做嘅玩具。咁我嗰陣時唔識啊嘛，就覺得咦大家都用朗膠做喎。咁我就做一個我自己最中意，因為我自己好中意機械人啊、BB 戰士啊。我細個係我中意 BB 戰士多過高達嘅。OK，所以我啲風係啊，我麻麻，因為唔係高達嗰啲好太多啦，我記唔到啲名。同埋細個呢，我嗰個80、90年代係突然間好多我哋叫做 Q 版嘢㗎嘛。魔神英雄傳啊，即係啲比例全部都一樣。係啱。魔動王啊，所有都係突然間大頭機械人，矮矮地嗰個系列。咁所以我自己好中意嗰段期間嘅機械人。所以我舞獅呢，就我由細到大都中意嘅。咁我亦都冇諗過會做玩具嘅呢樣嘢。我以前係有諗過，即係同嗰個外國荷蘭朋友做 pop art 嗰陣時，我自己都有做過啲 T 恤啊、牛仔褲啊，我自己擺啲舞獅 pattern 入去嘅。咁但係突然間我做咗玩具，又覺得我老細又話：喂，你試下諗啲原創嘢咯。咁我咪第一隻就諗舞獅咯，即係自己中意嘅擺咗落去先。咁但係當時又唔識 art toy design toy 嘅市場，買嘅人係我想講個反應係好好嘅。而家喺馬來西亞，我真係多謝馬來西亞。我想講《歲獸勇者》一出到嚟呢，我有50%以上嘅，即係50% 以上嘅客係馬來西亞嘅人。因為即係做呢隻之後就揾好多 reference，識好多師傅。
咁就發現原來好多舞獅隊都係馬來西亞嘅，馬來西亞係好強大嘅呢個舞獅團隊呢個文化。咁所以就開始用舞獅去做，咁但係呢，出到嚟有兩班客啦，即係依班客呢，就係買開真係玩嘅玩具嘅人，覺得咦幾靚喎就買。佢哋又唔係 design 壓胎嗰班客喎。咁我當時就唔識分啦，當然就覺得有人買咪係咯 OK 咯。咁但係又點樣為之可以列入到叫做 design 壓胎呢？咁就開始慢慢去研究所謂嘅 design 壓胎，睇下唔同人諗嘅古仔啊，嗰隻 character 點解會咁嘅造型啊？係究竟係要圓滑啲啊？係啲人啊嗰陣時應該話疫情前嗰幾年係design 壓胎係都幾勁㗎嘛。幾勁係嗰時好似出咩都賣得。係啊，真係出咩都賣得㗎嗰陣時係。即係你會諗，哇個個都拎一隻嘢出街影相嘅喎，係啊，咁你就要諗一隻易啲攞出街影相嘅，呢隻就一定攞唔到出街影相㗎啦，所以咧就要諗啲仲要諗 design 壓胎又開始女性化喎，即係女性開始都有諗賣家比較多啲咯，女性賣家比較多啲。咁你睇下我畫啲嘢本身 Street Fighter 忍者龜都係男性嘢，我點可以吸到女仔 fans 咧？當然我老闆好想我吸到女仔 fans 啦，但係風格係轉變，唔可以一時間轉變啦。就算其實我之後出科學慣，我都覺得係中性嘅樣嚟，唔係一個好完全女性化嘅嘢。咁所以唔開嗱期間呢，身為一個 creator 同埋 artist 咧，嗰個中間好多矛盾嘅。我相信大家做 design 做 art 都有㗎啦，即係好想擺自己個風格入去，連身邊所有人都話：呢個先係你風格啊嘛，你繼續做呢個風格啦。但係你要揾錢㗎，賣唔賣得係一回事，係啊，自己爽係一回事，係啦，即係自己爽係一回事，自己爽做嗰樣嘢呢，好開心㗎，係真係好多 idea 擺入去㗎。但係當做一隻唔係自己100% 嘅風格，但係又要揾錢嘅時候呢，都幾痛苦㗎個過程。你會同自己不停打交，係啊，即係嗱依個呢，做呢隻嘢呢，我唔使諗而家個市場而家啲人中意咩呢？我先畫一筆而家啲人中意圓喎，我先畫一筆。我唔使咁樣諗，但係做市場嘅嘢呢，我就要諗我仲有一個我自己認為嘅理論啦。由細到大呢，最想係做一個 artist 覺得 artist 好型，覺得 artist 係好有自己風格嘅嘢。到大個先覺得designer 同 artist 係兩回事嚟嘅。artist 呢係將自己100% 擺落嗰件作品度。designer 呢係將人哋嘅即係諗人哋需要啲咩而去 design 嗰樣嘢。即係譬如一張凳，你點樣可以 design 到人哋坐得舒服啲呢？ design 啲乜嘢可以覺得靚啲呢？即係你會諗咗人先嘅 design 係，以服務為主嘛。係啦，服務為主。所以有人話 art 胎同 design 胎，我其實自己覺得有啲嘢可以分到嘅，有得分嘅，因為我用 artist 同 designer 呢樣嘢去分係啦。咁當然每個 designer 都好想做 artist 呢個係真嘅。我自己承認我自己完全未去到 artist 嘅。因為我仲需要去諗人哋呢個市場中意咩而去諗，係啦。OK。咁當然即係認真講，你揾夠錢咯，你咪可以做自己嘢咯。即係你唔使顧慮咁多嘢嘅，你乜都出得㗎啦。講真係啊。咁但係而家因為經濟好浮動又差，大家都好捱緊咯，即係大家都去諗緊呢樣嘢，點樣可以令到多啲人中意自己嘅風格嘅嘢咯，係啊。都係嘛？兜轉轉。本身冇諗過做玩具，但係入咗玩具行之後好多嘢諗，即係做得耐咧就好多嘢諗。不過都算係你即係之前累積翻嚟嗰啲經驗，會帶到俾你有咁嘅諗法啊。係有正面有負面咯。
即係要攞個平衡，攞平衡係最難，攞平衡係最難。應該話呢即係好多唔同嘅説話咯。你忠於自己得㗎啦，你將你自己嘅風格擺入去。咁但係擺咗落去之後呢，你又當你見到你擺晒100% 落去之後冇人買呢，仲心痛啊！真係一拳打落嚟。係啊係啊。咁你就要諗係咪真係要變呢？但係當你變嗰個過程，你自己又辛苦。即係好多呢啲好矛盾啊！成件事係啊。咁其實公司會俾壓力冇？定係你都係俾你放心？呢個係我擦鞋又好咩都好啦，公司真係冇俾壓力嘅。橫掂街霸嗰邊仲頂得住。係啊，拉神嘢，因為應該話拉神嗰邊係頂得住。同埋我想講啊，Big Boy Choice 今日邊個問我呢？係啊，其實 Big Boy Choice 到而家都係得2個人㗎咋，都係得我同我老細，仲有一個叫 Henry 嘅，佢係幫手啦。做咗咁多嘢，都係都係2個人嘅咋我哋。咁我哋成日有啲新朋友或者新designer 都覺得我哋係大公司，唔係我哋2個人。個名 big 啫。即係都有時會有啲人幫下手請啲人，但係你話 design 上基本上都係都有我。係你係因為係自己想掌握啊，定係請唔到適合嘅人？請唔或者揾唔到配合到嘅，去揾一個適合嘅人，或者你一個人可以當10個人嚟用，你可以咁講。唔係因為我同我 Leo 都慣咗嗰個合作模式。佢就真係對外嘅，我就自己做 design 嘅。所以有好多生產上嘅嘢你係需要跟嘅。生產上嘅嘢通常一齊跟，因為生產上嘅嘢呢。始終係你做嘛，所以話點解我會擦鞋呢？我老細成日錫住我嘅，因為佢知道我多嘢做。佢有時啲嘢佢會食咗先，再過濾俾我嘅。即係佢會收咗啲 message 先，佢先會同我講，或者係但係佢其實大家啦，唔好淨係話，大家都有朋友做咗咁多年，都會同佢講又好，同我有講又好。我哋2個自己揾個 assistant 幫手啦咁樣。但係我同佢個性格就係覺得，其實而家都自己做到啊，做咩要揾幫手呢？即係都仲做到，仲頂得住都。同埋呢，揾幫手呢，即係我唔知你哋立場會唔會可能揾幫手，幫完你之後，你又要自己跟翻㗎嘛？越幫越忙嗰種啊。但係你始終你需要俾啲時間去學嘅。但係你知呢一行好難有時間。即係一開始就嚟㗎啦。但係就要一個算係 backup plan 咯，即係萬一你唔得或者邊個有咩出咗咩事咁樣，起碼多個人跟。暫時未啦，我唔係好難啦。我暫時未物色到一個同我唔知點揾啊。其實你係要揾一個同你相風格跟到你嘅人啦，定係要揾一個？你要揾一個助手定係揾一個同事咯？你明唔明啊？係。咁我要揾一個助手嘅話就好難揾，因為要佢近我風格啊嘛，要佢遷就我啊嘛。呢個似揾同事多啲啦，係嘛？因為助手始終你希望佢一日都可以獨當一面。所以我目前係幫你，但係始終一日佢可以獨當一面，佢可以攞一條線出嚟，或者係佢。點樣樣？但係助手嘅感覺就係有一日你又需要自己做翻咁解咯。係咯，有種嗰種感覺。但係同事嘅話就好似我咁講，就唔係幫我手噶咯。咁即係其實又唔係又一齊做嘢，又一齊做唔同嘅嘢噶咯。即係我都係咁多嘢做。即係佢又做咗第二樣嘢，又有大家都係，所以我成日喺呢個度諗我係咪要揾一個人去代筆啦，係咪叫咁講？即係可能我做緊呢樣嘢嘅同時，佢可以幫我 handle 到我嘅另一樣嘢嘅。我覺得有時比較難嘅地方係我哋需要揾一個佢，即係你會咁啱要遇到一個係佢要做嘢嘅，但係佢又唔想搶你風頭嘅，佢可以默默喺度完成工作嘅。因為始終如果譬如講你遇到另外一個同你一樣嘅。
係啊，始終都係佢會改嘢噶嘛。佢哋始終都係想出人頭地噶嘛。係啊，但係有啲可能有啲朋友係比較想默默我淨係想畫嘢嘅啫，我唔想應酬其他嘢，唔想用腦嘅，淨係畫嘅啫。係啊， OK 除非係遇到咁樣嘅一個朋友咯。係嘅，應該話你要揾到一個佢中意你嘅嘢嘅人會易啲，即係要佢幫手。如果佢本身冇留意過你啲嘢，冇即係對你啲嘢冇興趣，佢幫唔到你。幫唔到啊，係啊。佢冇心會幫你手，所以係啊，冇暫時未。算啦，就自己做翻啦。即係呢個同我老細講嘅，一個員工係最怕個老細勤力過自己嘅。佢真係勤力過我㗎，講真。真係乜佢都係做一樣同你唔瞓嘅係咪？即係當佢見到佢忙到乜都自己搞嘅時候，跟住我仲喺度 hea 咧，我又覺得唉唔得。個推動力係個推動力好，呢個係唯一一個壓力。所以係啊，做咗咁多年都係兩個人。